唔好意思喎，見唔到你喺度啊。Hello，歡迎嚟到我哋嘅 CAO HKMU 嘅social media 啦。咁我個名叫 Malcolm，而我今日咧就 show 俾大家睇我嘅創作嘅 tools 啦。OK，咁你首先見到我呢度咧有一部打字機啦。咁你見到其實都好少人咧而家仲用緊打字嘅。咁呢一個咧就 sort of 一個 modern 啲嘅打字機啦，咁 for script purposes 嚟講咧，其實呢一部都幾好嘅。我中意有啲感覺，如果打字嗰陣時，你知而家啲 MacBook 係 butterfly keyboard 都唔係咁好打嘅。咁你見到我呢一度咧，咁你入紙嗰陣時咧就咁樣入咯，攝張紙入去，咁樣。當你一攝入去嗰陣時咧，你喺度擰，係啦，咁樣開始打得㗎啦。好容易啦，咁你本身你個 package 咧，其實有兩個 ink 嘅，咁你一個 ink 就咁樣入嚟嘅，咁嗰個牌子叫 VR 啦，咁你可以轉黑色或者紅色嘅，所以我覺得呢個 product 都幾好啦，即係如果你想 correct 啲嘢嘅話咧，其實呢個打字都幾 smooth 嘅，咁我俾你聽下啲聲音 AMSL 啦，就咁樣啦。好，第二樣嘢咧，俾大家去試下咧，就係呢一部 color grading 啦。咁平時我 color grade 咧，我有幾個 software 會用到嘅。咁其中一個 software 我好中意嘅咧，就係 Final Cut Pro 嘅。不過淨係得 Mac 機先用到嘅。咁如果平時教書嚟講嘅話咧，color grading 都幾重要下啦。所以咁我就其實要快啲嘅。如果我 color grade 嗰陣時或者剪片，我就會用呢一個 Lupida 嘅。Lupida 呢個係 version 1嚟嘅，你會見到咧大嘅 dial 啦、control 啦、press play and export 啦，其實已經所有嘢已經足夠去剪到同埋 tune 顏色㗎啦。咁佢有啲唔同啲咧，因為咧佢哋咧就有啲要碌去轉顏色啦，就唔同我哋嘅 standard 嘅 color wheel 咁樣去轉啦，所以要學呢一個嘅話咧，都要花咗一段時間嘅。不過咧係咪 worth it 咧？都 worth it 嘅。咁呢個其另外一個啦。講到耳機啦，好耳機咧就我中意 Bose headphones， 我用咗呢個都6-7年啦，其實都幾好嘅。點解我用 Bose headphones 係因為佢個 noise cancelling 個發明個 idea 其實係嗰個人搭飛機後尾咧覺得啲 noise 太嘈啦，咁佢就用一個 reverse synchronize 嘅 noise 咧就放出去。而家咧就有嗰啲 Bose headphones 係可以 analyze 出邊嘅 automatic 嘅 synchronization 啦，後尾再聽嗰啲聲去 cancel 嘅。咁呢一個就好 ordinary 嘅聲音啦。你一開 click 嗰陣時咧，佢就會開始播啲 white noise 嘅聲音出嚟，去 block 出邊嘅聲音嚟㗎。咁咧就依部機咧就本身咧，因為佢 expect 係可以用飛機嗰陣時搭嘅，所以佢有一嚿係特登俾你去插落去飛機上面嗰啲 button 嗰度嘅。所以咧你呢一個其實 worth it 啦 ，OK worth it 嘅，可以用好耐時間嘅。咁我 tune 顏色啊、tune audio 啊、聽音樂啊，都會用到呢一個嘅。好啦，講到 tune 顏色啦，有另外一部啦，就係 Blackmagic 嘅 Color Wheel。咁呢一個咧，我有另外一個 video 咧，都會教大家點樣用呢個 Color Wheel 嘅。OK，咁你記住 remember 去subscribe 我哋個 YouTube channel 同埋我哋嘅 social media page 咧，咁你就會學得多啲關於我哋啲 tutorial 㗎啦。不過 anyway 咧，呢一個同啱啱嗰個 Lupida 嗰個嘅 color wheel 咧有少少唔同嘅。我哋呢個咧就用 original ordinary 嘅 color wheel 去做啦。OK，個 feeling 幾好嘅，其實都幾重下。我重啲先。哇 ，OK， 嗰部重啲。咁咧大部分同個 idea。同你喺電腦見到嗰個 color wheel 係差唔多嘅啫。不過咧，如果你想加快你嘅時間去剪片嘅話咧 ，obviously 你要用一部咁樣嘅嘢啦。OK。哎呀！好，收音嘅同學仔，呢個咧係我其中一個用咗好長時間嘅錄音嘅器材啦。咁呢一個係其實喺坊間買咧，呢個我睇咗好耐嘅 online research 去 double check 咧，其實邊一個牌子都好啲嘅。我想用啲係 all year round，用咩場合
錄音、唱歌或者 podcast 啊，全部都可以用到嘅話，咁我就抄到呢一個牌子嘅嘢。So far 我用咗咁耐咧，都非常之好嘅。OK，咁咧其實佢出嚟嗰個產品咧，其實都幾吸引下嘅。OK，Yeti Blue， 咁咧就佢有插咪啦，後尾咧就有個 volume 掣啦，下邊咧你可以插，即係好似啲 DJ 嗰啲。RTH 嗰啲 DJ 咁樣去插喺上面去講嘢都得嘅。咁我其實我內置就冇嗰個 stand 俾你嘅，咁就淨係得依個 stand 嘅啫。後尾有落耳筒啦 ，OK。後尾就佢有得校 gain，同埋佢呢度見到有啲唔同嘅 button 喺呢度咧。佢咧會俾你睇咧，其實咧可以用唔同用途嘅。你想點樣錄法咧，佢都會有嘅。例如話你要兩個人錄 back and forth 嘅話啦，或者係前啦，或者淨係要錄中間嗰個音啦，全部都有齊晒喺個 setting 嗰度，所以我覺得呢個非常之好嘅。其餘兩個啦，呢一部我諗大家都好熟悉啦 ，BMPCC Blackmagic Original Pocket Cinema。咁呢一部咧，我嗰陣時買咧就喺 eBay 拍賣，後尾咧就拍唔成啦，咁我咪諗住去 Carousell 買啦，咁就都幾抵下嘅。咁呢一部如果你喺香港拍嘢嘅話啦，如果for example拍啲自己嘅片嘅話咧，依部機其實都已經夠用啦。OK， 個 color aspect 個 color spectrum 咧，依部機掂到碌正。OK， 真係可以拍到好似 cinema feel 咁樣嘅。OK， 咁後尾咧就如果我買咗個殼啦，喺印度去 book 啦，因為其實嗰個殼咧已經好少地方可以買到㗎啦，所以咧我可以再插其他嘢嘅。咁呢個咧亦都有做到一個 video 嘅，請大家咧睇翻另外一個 clip 喺個 description box 嗰度。Last but not least， 香港熱天或者係太陽好猛嗰陣時，唔係冬天嗰陣時啦。如果太陽猛嗰陣時咧，呢一個真係法寶嚟嘅，真係。呢一個咧係可以轉顏色。OK， 咁你去到外景去拍咧，呢個 filter 咧，你可以買啲正方形嗰啲 filter 啦。不過正方形嗰啲 filter 你要買個 cage 嗰啲嘢，呢個直接扭落去個 lens 嗰度。OK， 咁咧就可以去 accordingly 去 adjust 你要幾黑同埋幾白。OK， 太陽眼鏡都做唔到呢個 feel。OK， 又薄喎。Last but not least， 我嘅電腦啦，我諗咗好耐，其實我如果諗住用好長時間嘅話咧，同埋要用好多 storage 去剪片啊，去做好多 editing 啊、教書啊嗰啲嘢嘅話咧，首先咧我就要揾一部電腦咧，可以做到咁多 quality 嘅嘢啦。咁我而家呢一部咧現成咧仲唔係用緊 M1 chip 嘅，呢一部咧係佢 previously 個產品嚟嘅。咁我諗緊咧就係如果我要用好耐時間，我就諗住用個高質素啲去 boost 翻啦。嗰陣時所以我買翻嚟嗰陣時係64GB RAM， 跟住1 TB hard drive 咁樣嘅，仲有 Core i9 嗰個processor 嘅。咁個 RAM 其實你64GB你剪到嘅話，其實同 M1 chip 而家嗰度都有得去對比嘅。所以我點解會買呢一部咧？就係因為我 expect 我會 last longer time 嘅。咁我可能用呢一部用3年4年都仲得嘅。我舊嗰部電腦仲可以用到，因為我舊嗰部係2017年產品咧。我嗰陣時買嗰陣時 boost up 晒成個 processor、RAM 嗰啲嘢，所以我可以用得長時間啲嘅。所以記住大家，如果你想買一部電腦嘅，記住唔好買最平嗰部。你要 expect 你可以 last longer 嘅話，你買啲好少少嘅，你可以長時間用嘅。OK。咁呢一度咧就係我嘅 CA social media page 嘅幾樣嘢，我創作會用到嘅 tools 啦。睇下你哋有冇其他嘅 tools 你想去介紹或者去 review 翻嘅，請你留低你嘅comments below 啦。OK， 好，咁我今日去到呢一度啦，唔該晒大家。